今日又要同大家講翻永居啦，因為始終永居都係多人問嘅嘢。咁呢兩日大家最關注嘅題目就應該係太空人啦，因為我哋見到有 case 成功咗啦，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有太空人嘅 case 就不成功啦。咁我哋一路都講緊咧，其實就係如果冇乜複雜性嘅嘢咧，就唔需要揾律師做。咁但係牽涉到太空人或者係有刑事定罪記錄嘅人咧，其實就可能要考慮下係咪真係需要揾一個移民顧問去處理呢樣嘢。咁有好多人好似對太空人嘅問題咧就唔係好了解啦，因為成日都會有人問我係咪一定要跟兩個家長入籍啊？有一個如果我離咗婚又點啊？咁係咪有一個喺香港又 OK 啊？係咪其中一個家長永居咗就得啊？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問題。咁其實呢啲問題係冇好難有一個好直接一句答晒嘅答案喺度嘅。咁但係最直接嘅就係 refer 翻大家去睇 BNO Visa 嘅相關嘅入境規則。咁如果我哋睇翻相關嘅入境規則裏面第 HK 57.1、57.2、57.3同埋57.4段咧，其實就係牽涉到 BNO Visa 下面嘅小朋友申請永居嘅事情。咁裏面其實亦都會講得好清楚咧，就係小朋友其實係要同兩個家長一齊去申請永居嘅。換言之，即係爸爸同媽媽係大家都需要已經 BC 咗啦、永居咗啦，或者係申請緊永居。咁好啦，你如果有一個係太空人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嗰一個家長就不符合永居資格，咁其實就會影響到小朋友嘅永居申請。咁所以咧，喺第 HK 57.4段嗰度咧就提供咗一啲額外情況啦，就講緊如果另外嗰一個不符合永居資格嘅家長可能已經不在人世，又或者係可能係帶住小朋友符合永居資格嗰位家長，佢係有 sole responsibility， 又或者係如果個移民官佢覺得係有一啲 serious and compelling reason， 有一啲好嚴重同埋好有說服力嘅原因，咁個移民官係可以容許個小朋友去跟一個家長去申請永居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近期都會見到有好多家長去提關於 sole responsibility 嘅事情。咁但係咧，就似乎大家好似對 sole responsibility 好理所當然地咧，就覺得其實我離咗婚就一定係啦咁樣。因為我喺香港我就攞咗個 sole custody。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聽過我講座嘅話啦，咁其實我都有講過咧，喺移民法上面嘅 sole responsibility 同喺家事法庭下邊嘅，無論係 custody 又好，定係喺英國我哋叫 parental responsibility 都好啦，概念上其實係有啲唔同嘅。咁所以係咪就係話一定係離咗婚，咁我就一定會有 sole responsibility 咧？定係話其實如果我唔離婚，我係咪就一定冇 sole responsibility 咧？咁其實兩個答案都未必係。咁同埋大家亦都可以考慮下，到底會唔會有啲乜嘢嘅 serious and compelling reason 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去跟一個家長去申請永居。咁其實無論喺 sole responsibility 定係 serious and compelling reason 上面咧，都有相關嘅移民嘅 guidance 喺度，亦都會有相關嘅案例去提及呢啲咁樣嘅事情。咁所以其實係一啲複雜同埋唔係咁簡單直接嘅事情嚟嘅。咁呢一樣嘢我就如果大家係覺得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揾翻自己心儀嘅移民顧問或者移民律師去諮詢啦。咁但係就唔好太大安旨意覺得因為有成功嘅個案，咁所以你如果我係太空人 case 嘅話咧，就一定冇問題啦。又或者係好擔心咁樣覺得係，哎呀，因為我係太空人，咁所以我就一定唔得啦。咁其實兩樣嘅答案都唔係完全正確。咁每一個人佢都有佢好自己好獨立嘅一個家庭背景。咁始終要真係攞到一個比較有確定性嘅答案的話咧，其實係真係要做一個詳細啲嘅